Hello，觀眾大家好，今日呢，我哋呢就喺呢個 Cheeseburger 嘅 channel 玩翻呢隻 copters 啊，好似係咁讀，人肉直升機係啦。好啦，咁呢個呢，我呢已經破咗最新紀錄啦。如果大家有睇我啲片嘅話，又破咗第一格嘅。咁點解呢？我由今日開始呢，我就覺得我開始有啲順手啦。咁頂呢咁嘅。咁如果大家有睇我條片呢，就係呢個同我一齊玩呢，次次都係爆頭死嗰條呢。係啦，就玩呢個 game 嘅。其實真係次次爆頭死嘅喎，我覺得。佢瀨嘢啦，開始。第三、第四，shit！ 嗱，又爆頭啦！但係呢，佢仲可以擘大眼，唔眨眼，瓜咗。你睇佢嗰啲眼珠突到啊！證明佢日日都打機。佢而家因為信咗網絡世界嗰啲東，所以佢而家都想體驗下。佢想體驗下網絡世界嘅樂趣。喂，我破咗紀錄啊！Yes 啊！破咗紀錄啦！我人生破咗咁多噶。繼續嗱，我今次要破到9次，係啊，破唔到9次，我係唔會完噶。霸者之塔啊！霸者之塔，唔係呢個係人肉，唔係直升機塔，唔係應該改個咩名好啊？咩塔好呢？霸者之塔，去到第10層又好勁啊！但係我見到啲人呢玩到成30幾，好勁！我頂，啱啱俾人 fit 咗6下又係，點解咁多次6下嘅？我而家玩上癮，咪即係玩得好順手咯。以前呢係唔識操控，但係而家呢係簡單又快捷。人肉直升機，簡單又方便，唔係簡單又快捷，各位觀眾呢，留意下呢，佢次次呢跌落地呢都係由個頭跌落嘅，佢係唔會用個籮柚或者腳佢落噶。呢個就係呢個 game 嘅創辦人有啲變態。又嚟啦！嗱，4腳朝天，瓜咗。其實我覺得我破到第8層已經好。係啦，霸者之塔得8層嘅啫，非常之勁。係啊，非常之東山。有遲啲係咪應該要搞個直播呢？我覺得係要咯。咁我喺呢度宣傳下啦。咁我哋嚟緊 Cheeseburger 呢，星期5呢，或者即係聽日或者係後日呢，就將會拍一個試食 vlog， 即係怪味堂嘅 vlog 嘅。咁佢會入邊有啲唔同味噶。可以收工喎！我可以收工咯喎！嗱，唔好輕佢講咁多嘢。哇！黐線嘅15下，比我原本高咗成9下，黐線。好啦，咁我哋講咗試食怪味糖啦。怪味糖係包括有啲好嘅味，有啲係難食嘅。難食嘅會最嚴重係會令人嘔噶，例如臭雞蛋啦、草啦、鼻屎啊，係啦。嗰啲創辦人呢，連鼻屎都食過呢，我真係好佩服。如果佢連即係
即係如果佢連屎都食過呢，我真係頂黐線黐孖筋嘅，嗰個一定好口好臭，係比其他地球人特別臭。冇錯。我嘅人肉直升機，14破唔到。好啦，咁哇咩料？好啦，咁今日呢就拍到嚟呢度啦。最高竟然15分，哇！未試過拍片拍得咁快啊！係咯，拜拜，記得多啲訂閱 G Spot 啊！